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天下嘅頻道。今期咧，Mikey 嚟到我哋嘅東莞樟木頭帝豪花園呢個物業啦。咁之前咧，我哋亦都有影過我哋帝豪花園嘅物業小區啦。今期咧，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係喺我哋嘅步梯4樓，大家記住係步梯4樓吓，南北對流嘅一個景觀啦。呢個單位首先同大家講，呢個價錢賣49萬8。我哋睇下呢層樓業主點解佢要放到呢個價錢，我哋一齊而家開始睇樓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度嘅一個空間咧，就係我哋嘅客廳位，入大門處咧就喺呢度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南北對流嘅，呢種單位最好嘅優點就係呢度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嘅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。呢種露台咧係比較稀缺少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對面嗰啲咧就單獨一半噶啦。咁我哋整體呢度牆咧係可以講係話成間屋咁長嘅一個露台景觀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出邊嘅呢度一個景觀啊，同埋我哋小區嘅外觀，同埋呢度嘅綠化部分啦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狀態啦。頭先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南北對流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。總共咧可以講係話有2個露台，我哋呢度嘅就係我哋嘅餐廳位，出邊咧對流，一陣間同大家講，先介紹呢度嘅一個廚房位先。廚房位啱啱好呢個位置咧，遺留咗一個雪櫃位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一個 L 型嘅一個灶台設計，同埋上邊一字形嘅一個廚櫃啦，燉灶嘅。咁我哋出嚟睇下呢度嘅一個露台景觀啦。呢度嘅景觀咧就唔係好闊好開放啦，咁我哋呢個樓層咧就啱啱好過咗呢個樹頂，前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帝豪花園嘅大門口處啦。呢個單位南北對流，2間房，入嚟睇下我哋嘅廁所同埋房間嘅一個設計啦。我哋廁所入邊咧做咗一個坐廁同埋乾濕分離區呢個單位。咁我哋2個單位2個房間嘅單位咧，建築面積72個平方。咁我哋72個平方嘅空間咧，都唔會話好細。大家可以睇睇我哋整體嘅一個空間佈局。嗱，首先睇下我哋第一間客房呢度嘅一個床啦。呢度差唔多有1.5米闊嘅床，呢度燉做咗一個衣櫃，下邊咧係做咗榻米床嘅。咁我哋呢個房間嘅空間同埋窗台都係對流嘅，整體嘅一個使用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噶啦。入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嘅一個好處啦，呢度咧可以擺張2米嘅大床都得冇問題嘅。咁其實咧我哋呢度咧係仲燉做咗一排衣櫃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。嗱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嘅一個好處就係可以出到嚟我哋呢個大露台嘅，大家出嚟。嗱，呢個大露台啱先同大家介紹嘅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大氣噶啦，而且咧呢度嘅長度咧都係比較闊。咁整體嚟講，我哋呢個單位同埋呢個物業咧，呢個價錢咧49萬8呢個價錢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一個整體嘅物業咧，我哋價錢上咧可能會對比嚟講相對高咗少少，但係咧我哋呢種一個樓層同埋呢個間隔咧係比較稀缺嘅，大家睇下有冇類似自己喺我哋樟木頭呢度帝豪花園嘅盤，如果係有都可以參考呢啲價錢放俾我幫大家拍片嚟賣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如果係話有中意嘅呢個單位，我哋亦都可以過嚟實地睇樓睇睇啱唔啱，啱嘅話我哋可以同業主傾價錢都得冇問題嘅。呢度係帝豪花園，亦都係香港人的家，我哋下期再見。